大家好，歡迎再一次嚟到紅茶館。咁啊，首先咧問一問大家啦，假設如果你俾人去被逼要玩呢個俄羅斯嘅輪盤嘅遊戲，即係話一支嘅手槍，譬如佢入邊有6發子彈，咁如果俾你用錢可以將呢6發子彈裏邊咧 A 嘅選擇就係可以減少2發子彈嘅，咁你願意用幾多錢去減少呢2發嘅子彈呢？ B 嘅選擇，如果假設嗰支嘅手槍淨係得1發嘅子彈嘅，咁你又願意用幾多嘅錢將呢1發嘅子彈都清除埋呢？咁呢個答案呢，我相信呢，大家一定好似一般人咁樣揀，就應該要揀 B 嘅。B 嘅答案就係將1發嘅子彈都清除埋，因為可以減到係零風險。咁當然啦，呢個答案呢，其實係喺呢個情況呢係啱嘅。但係人生裏邊呢，其實有啲嘅情況呢，追求零風險究竟係咪一件好事呢？咁今集會話俾大家聽，我會從好多日常嘅生活例子講解，究竟零風險嘅人生往往可能會令到大家走向一個極高風險嘅人生嘅。好啦，咁喺今集開始之前啦，咁我嚟緊喺4月27號都之前都講過嘅，就會幫工聯會咧教一個課程，叫做以公司持有物業嘅法規同埋稅務嘅分析。咁如果大家想聽聽我剖析下而家香港嘅樓市何去何從，同埋以公司持有物業嘅嗰個嘅法規同埋啲稅務嘅分析嘅話咧，咁希望大家可以自行去工聯會嘅網站去報名啦，或者去翻各分中心咧去報名都 OK。咁個費用就大概係400蚊會員，另外仲有優惠嘅。咁嗰日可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有時間，咁亦都係有機會見過面，特別係啲新朋友未見過我嘅，因為我自己都教咗房地產已經有10幾年㗎啦。咁喺房地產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有經驗嘅。咁至於一啲即將想上車嘅朋友啊，心大心細啊，又驚樓價會唔會跌啊，或者幾時入市好咧？咁我希望喺4月27號嗰日咧，可以俾大家一個少少嘅睇法啦嚇，一個參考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踴躍嘅報名。咁啊，到時見。好啦，咁啊，再講翻啦今日嘅話題啦，我就啱啱大家都知啦，喺前日我哋嘅恒指咧就曾經咧就跌一日之內咧就跌咗3000點嘅，咁啊個成交額亦都係創咗歷史嘅新高啦，無論個跌嘅點數亦都係新高。咁我記得喺網上咧就聽見有位年青人啦，咁我諗佢係應該係初次去炒股票嘅，佢好似係炒期權嘅。咁啊一日裏邊咧就係將佢辛辛苦苦賺到嘅錢咧就蝕咗成，我冇記錯應該係40幾萬啦。佢講，咁佢跟住講咩咧？佢話即係好後悔啊！點解自己咁魯莽嚇，將佢咁辛苦賺翻嚟嘅錢，打工賺翻嚟錢，就投放喺股票嘅炒賣，咁啊一日之間咧就損失晒咁多年嘅積蓄。咁佢自己就講，從今以後咧就唔會再玩股票噶啦。嗱，大家唔知聽見佢呢個嘅一個咁深刻嘅一個經歷咧，大家有點樣睇咧？究竟佢呢個嘅做法係明智啊，即係以後唔再玩股票啊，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啊，定係一個值得大家去商榷諗一諗，究竟啱唔啱咧？嗱，我自己亦都琴日啦嚇，咁啊同一位老友咧就食飯啦，咁呢位老友咧就識咗好多年啦，咁佢自己都呢幾年咧都即係玩開期指嘅。咁啊喺大家知而家我哋呢幾年嘅香港或者全世界嗰個經濟咧
都係非常之動盪啦，甚至都係好多人個經濟都麻麻地嘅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呢位朋友咧，佢呢幾年咧，反而咧喺炒賣呢個期指嘅過程裏邊咧，佢就反而咧就係賺咗好多錢嘅，即係逆流而上啊，可以話係。咁嗱，我想講咩咧？其實任何一個嘅投資又好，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其實永遠都冇辦法去確保一個所謂嘅零風險嘅。有時為咗追求零風險咧，可能就會錯失咗一啲致富嘅機會。大家唔知，或者再講翻一啲嘅日常生活嘅例子啊。大家怕唔怕細菌㗎？怕唔怕病毒㗎？咁有啲人咧，如果冇讀過生物學啊，或者一啲基本嘅醫學嘅常識咧，可能一聽見一啲病菌啦、一啲嘅病毒咧，就好驚嘅。咁其實啱唔啱咧？其實呢個世界啊，任何一個地方，除非係真空嘅啫嚇，否則嘅話咧，就一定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細菌病毒存在嘅。咁如果我哋為咗去防範病菌或者病毒嘅入侵咧，咁而避免晒、阻隔晒所有嘅病菌病毒咧，咁呢個第一係冇可能嘅嚇。第二，其實我哋嘅身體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係需要同病菌病毒共行嘅，要適應嘅。我記得喺有啲家長咧，唔知點解咧，喺佢哋嘅小朋友啊，啱啱出世嘅時候咧，就基於愛佢哋嘅小朋友嘅緣故咧，就好驚佢哋感染細菌啦，所以好多時咧就過分地咧幫佢哋清潔嘅，洗手啊、沖涼啊，同埋避免佢哋接觸一啲污糟嘅物件嘅。咁其實過咗籠咧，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嘅，因為小朋友佢細個係應該要建立一個免疫系統，係要習慣同一啲嘅細菌或者病毒咧去共存嘅。咁佢適應咗嘅時候，佢自身就有一個免疫系統建立咗嘅，就唔係話要令到佢絕對零去接觸呢啲病菌或者病毒，反而呢啲就叫做好心做壞事，即係諗住愛自己啲仔女，但係好多時候令到佢細個冇咗一個嘅免疫能力。咁當然啦，我意思唔係叫大家去過分地去接觸一啲高風險嘅病毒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唔正確嘅。我意思係唔需要太過刻意、太過擔心一啲嘅病毒或者嘅細菌，即係話講翻轉頭，亦都係嘅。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我唔知大家見過有啲嘅人咧，有一啲叫做心理學上一啲叫做強迫症嘅，即係譬如佢經常咧就要去洗手嘅，咁啊洗手係捽好多好多次，洗好多次嘅。咁當然呢啲係屬於病態嘅一啲嘅心理病啦嚇。甚至有啲人咧，我記得我有一位朋友啦嚇，咁大家知幾年前2020年咧，我哋就新冠肺炎啦，咁當時就即係大家都好驚啦嚇，咁相信就譬如我自己都係啦，我都有大概3個月至半年度咧，主要咧都留翻喺屋企嘅，因為當時都唔知隻病毒係啲咩料啦，何況神聖啦，咁擔心係好正常嘅。咁但係我自己一過咗大概半年左右啦，我記得係，咁我自己都開始正常翻出去，有啲嘅去餐廳食飯啊，甚至我記得都開始去睇下戲啊，出街同啲朋友食下飯咁樣嘅，甚至如果游水游得嘅我都去游水嘅，即係我嘅情況就咁。但係我呢位朋友咧就好得意嘅，佢就好奇怪，佢由2020年開始去到足2年嘅時間，我記得就去到2022年啦，甚至係2023年咧，佢都係唔夠膽出街食飯，即係唔夠膽去啲餐廳酒樓食飯嘅。
咁我問佢點解啦，咁佢嘅意思就係佢好怕去接觸到新冠。咁我當然同佢解釋啦，其實當時嚟講，因為過咗成2年啊嘛，新冠其實嗰個病毒性咧其實已經係好低，咁呢個亦都係事實，而感染嗰個機率亦都係相當低嘅。即係好零星感染啫。當時我記得係咁，就算感染咗咧，我身邊有好多朋友都感染咗啦。咁其實都好快就好返，但係佢咧都係依然好擔心嘅。嗱，呢個朋友咧，其實我當時會覺得佢有啲嘅神經質嘅，喺佢個認知裏邊咧，佢係一個好明顯墮入咗一個我哋普遍人類嘅一個叫做一個心理陷阱，就叫做零風險嘅偏誤。嗱，當然啦，一般嘅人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都不知不覺間咧係會傾向於想有個零風險嘅，但係現實嘅世界係冇可能嘅。即係我哋即係等於舉多一個例子，大家知道咧，出街咧有冇機會俾車死㗎？或者行下路咧，即係撲街㗎？或者俾啲高空雜物咧掟死㗎？其實如果純粹講個機率嚟講咧，係絕對有機會嘅，係唔會有零風險呢樣嘢嘅。咁會唔會有人為咗去避免咗出街發生意外，而係停留長期，即係停留喺屋企咧？嗱，我知道有啲嘅病態嘅人咧，真係㗎，佢一種病咧，心理病就叫做一啲叫咩社交障礙症啦，社交恐懼啦。咁佢係真係唔能夠出到街，因為佢好驚啊！一出街咧，佢驚接觸人啊，咁啊驚噪音啦，總之好多嘢驚啦。咁呢個當然啦，呢個係走向一個病態啊。一般嘅人又唔會去到咁誇張嘅，但係咧，雖然我哋一般人係唔會去到一個病態嘅一個情況，但係好多時候，雖然我哋未去到病態，但係有時我哋面對一啲嘅投資嘅決定啦，特別係投資嘅決定咧，我哋往往咧係想去追求零風險，但係追求零風險咧，其實係會錯過咗頭先講過，係會錯過咗好多有機會賺錢甚至係發達嘅機會嘅。咁記得大家唔知有冇睇過《富爸爸窮爸爸》啦嗰本書。咁嗰本書咧，其實個作者都有講過嘅，喺佢嘅投資嘅一啲選擇嘅一啲投資嘅產品咧，其實佢都唔係每一隻產品咧都令到佢賺錢嘅。其實係有啲賺有啲蝕，不過佢由於佢識得去做一個叫做風險嘅管理，咁到去最後埋單嘅時候，佢都係贏多輸少，就唔係話去追求一個零風險嘅。甚至再講翻啦，巴菲特股壇嘅股神啦嚇，咁大家如果留意佢咧，佢嘅投資咧咁多年嚟咧，係咪每次都必贏㗎？咁當然絕對唔係啦。如果大家留意佢啲投資嘅新聞咧，其實好多時候佢有啲嘅投資嘅決定都係錯咗㗎。咁但係唔緊要㗎，喺錯裏邊去學習點解錯，去反省，跟住改進。咁到佢最後埋單，佢都係贏多輸少。嗱，當一個人如果下下都係想追求零風險咧，其實大家諗下，我哋乜嘢都唔使做嘅。做事做人乜都唔使做㗎啦，因為每樣嘢都一定係存在某程度嘅風險。問題呢個風險係大過你承擔唔到啊。當然，如果一啲嘅風險大到可以令到你沒頂嘅，承擔唔到嘅，咁當然係需要避免嘅。但係有啲嘅風險係唔會令到你沒頂嘅，我覺得呢個係絕對係需要係值得去冒嘅。咁呢個一定要留意嘅。咁再講翻一個我自己平時咧就好中意睇一啲恐怖片嘅。
咁啊，大家唔知中唔中意啦。咁我想分享一個我自己睇完覺得好有趣嘅一個情況俾大家聽聽啦。咁大家希望可以有啲嘅啟發啦。嗱，通常啲恐怖片啊、啲變態片咧，嗰啲劇情都係咁嘅，就係有一個通常就係一個變態嘅殺手，咁啊追殺嗰啲受害者啦。咁通常咧喺個劇情裏邊咧，嗰啲受害者就好得意嘅，佢哋就明明咧係有機會係立架撐去反擊，甚至可以係去自衛去攻擊翻嗰個變態嘅殺手，令到佢自己唔使死嘅。但係通常咧喺個劇情裏邊咧就好奇怪嘅，就係嗰啲嘅被追殺嘅人咧，往往明明係有附近係有一啲嘅武器可以還擊嘅時候咧，佢哋都唔會選擇去立起啲架撐去還擊，反而咧就係好驚咁，就係躲避呢個變態殺手嘅追擊。咁啊，結果會點咧？結果當然啦，根據個劇情咧，呢啲嘅受害者咧就逐一俾呢個變態嘅殺手咧就殺晒啦。咁嗱，其實呢個故事啊，呢啲咁嘅劇情咧，其實當然係虛構啦嚇，假㗎啦。喺現實世界，我諗如果大家真係俾個變態殺手去追殺嘅話，如果附近有架撐嘅，我諗你哋唔會蠢到淨係走，唔立架撐去還擊㗎嘛。因為當你去逃避，越去逃避嘅時候咧，其實人哋去攻擊你嘅時候咧，最終可想而知死路一條。咁其實我想講咩咧？我哋嘅人生咧，其實都係嘅。其實樣樣嘢都係有風險。我哋嘅人際關係、識朋友、識男女朋友、婚姻，其實每樣嘢都係有風險。投資、工作，我哋係唔應該因為一啲嘅挫折、一啲嘅失敗就斬腳趾避沙蟲，就以後逃避咗嗰樣嘢。即係等於頭先之前講到嗰位年青人去投資股票，佢可能啱啱炒股票就蝕咗幾廿萬，咁佢以後就唔敢再投資股票。咁其實啱唔啱咧？其實當然有啲問題嘅，因為喺現實世界有人投資股票真係賺到錢嘅，不過當然能夠賺到大錢我都講過，其實又唔多嘅。但係基本上咧係唔會令到自己真係蝕好多錢，甚至應該係會贏錢嘅。只要個方法、嗰個心態、嗰個叫做嗰個風險嘅管理做得好咧，其實係有機會係贏多輸少嘅嚇。咁所以就唔需要話因為一次半次衰咗，就以後就避開咗呢啲嘅投資嘅產品，反而應該去檢討下點解會輸，點解會贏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強調啊，之前好多集都講過，股票嘅世界係好多不確定性，呢個真嘅。亦都好多未知數亦都係真嘅。但係雖然有咁多不確定性，但係只要我哋能夠做好個風險管理咧，其實係有機會，應該話好大機會係贏多輸少。咁呢點要留意。另外就係頭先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譬如交朋友都係啦，呢個世界永遠有機會遇到一啲好朋友，有啲唔好嘅朋友。咁唔會話因為一次半次遇到啲壞朋友，俾啲壞朋友呃咗，咁以後就認定呢個世界人生個個都係唔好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希望可以明白呢樣嘢。同埋另外對於一啲嘅有毒嘅所謂嘅污染物啊、食物咧，其實都係一樣，其實唔需要咁太過誇張去驚嘅。因為有時有啲嘅所謂嘅毒咧，其實好多時係要考慮佢嗰個劑量嘅，即係唔係講到咁恐怖嘅。即係譬如我自己都係啦，譬如有啲人咧就好對於一啲所謂垃圾食物咧，就一口都唔食嘅。咁我覺得就唔需要嘅，即係適當。我有時都去食下麥當勞嗰啲所謂垃圾嘅食物啦。咁但係唔等於話食少少就對個身體會構成好大嘅影響咯。即係譬如亦都有啲人佢可能係好推崇呢個素食嘅，
咁當然啦，食多啲素，我覺得係好嘅對個身體。但係係咪可以就需要完全避免晒食肉類？因為大家知啊，肉類其實都係有一定嘅益處嘅。不過當然係跟翻嗰個食物金字塔去食，我覺得就 O K 嘅，就唔需要話完全去避免。甚至有啲人仲誇張，佢知道有機嘅食物咧有益。咁大家試下諗下，如果要有機，咁你可唔可以自己種有機菜咧？或者買一啲成日都係食啲有機菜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錢你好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嘅，其實係 OK 嘅，對個身體好。但喺實際嘅情況之下係冇可能噶嘛，因為大家明㗎啦，你要食有機嘅菜，第一價錢貴，咁甚至所謂有機菜係咪真係人哋種嘅，係咪真係完全有機咧？咁啊未必㗎。咁如果你自己選擇自己種嘅，你有幾多時間去種咧？你會犧牲咗好多可能其他工作賺錢嘅機會啊，私人嘅時間啦，咁值唔值得咧？嗱，好多時候咧，當我哋去為咗去選擇追求零風險嘅時候，可能我哋付出嘅代價，一啲嘅資源嘅耗損可能會好大嘅。咁呢個值唔值得大家咁樣做咧？咁呢個亦都係需要大家去深思一下嘅。即係譬如有時我見到社會一啲嘅政策、啲法律都係嘅，為到一啲避免一啲好罕有嘅事件嘅發生咧，就訂立一啲過多嘅法律啊。咁呢個其實係幾唔理性嘅一個做法嘅。即係譬如有啲好罕有嘅事件，一單半單，可能好多年先一單嘅。咁好多時啲政客啦，有啲嘅即係當然佢哋可能出於好心啦，或者一啲嘅市民出嚟嘈，喂，就要求政府要立例啊，管控乜，其實係咪需要咁咧？因為太多嘅法律其實好複雜嘅，亦都係好擾民嘅，有時係即係，所以大家呢點亦都要諗下，我哋值唔值得用過多嘅資源浪費喺一啲好罕有發生嘅事件咧？係啦，咁嗱，今集咧其實最後啦，我想講講咧，面對風險咩態度咧？最後一個嘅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咧，我覺得係應該要同風險學習，同風險同行。人生係永遠都係好多風險。當你越去逃避，就會好似俾個變態殺手咁，去最後係置你於死地嘅。面對人生係冇可能追求零風險，反而就應該要立架撐同人生嘅命運對抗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一個有感而發。你越去逃避，你嘅人生只會越走向悲劇，走向悲哀。人生係冇得逃避，由我哋出世，我哋已經要面對好多逆境。大家諗下 BB 一出世，第一件事佢哋做咩㗎？有冇留意到佢哋係正常嚟講應該係喊嘅。咁如果佢唔喊咧，醫生就會打佢 pat， 打到佢喊嘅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個環境唔同咗，佢 BB 喺佢阿媽嘅肚入邊咧，其實嗰個氣壓同佢出到嚟個氣壓係唔同嘅。咁佢要適應環境咧，就要一定令到佢喊，令到佢適應翻個氣壓嗰個差別。咁我哋人生一出嚟已經係受到好大嘅壓力嘅，我哋氣壓已經唔同咗，我哋讀書做嘢，總之每一個人生經歷都係有不同嘅風險，我哋係冇得去逃避。所以奉勸大家，特別係啲年青嘅一代，真係唔好諗住躺平，因為躺平係諗住係逃避呢個世界，冇得逃避嘅。真係㗎，人生係要去面對。你當越想去逃避嘅話咧，你嘅人生只會走向悲劇嘅下場。好啦，咁今集紅茶館講到呢個為止。咁如果覺得今集對大家有所啟發嘅，希望都係嗰句幫手，免費嘅訂閱同埋俾個 like， 同埋可以分享翻俾你哋啲親朋好友啦嚇。同埋如果對於今集嘅內容咧有一啲個人嘅心得睇法嘅話咧，希望多多留言討論下。同埋
最後都係希望4月27號工聯會嘅我嘅課程可以見到大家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